兩種 type 嘅醫生嚟嘅，未知嘅，唔清楚嘅，淨係知道我需要幫助。咁跟住就好啦，嗰位醫生，佢甚至乎佢話，我知道你係名人，咁為咗令你有安全感，我可以唔記錄呢一次所有嘅傾偈嘅內容，你可以隨意分享。咁所以基於呢一份即安全感啦，我真係 share 晒我所有嘢出嚟。當我 share 晒出嚟嗰時候，我先發現原來我積積埋埋咗咁多嘢，係好多好耐以前嘅事情，都喺嗰一刻全部都嘔晒出嚟俾醫生知道。咁醫生當時聽完佢，我覺得醫生同朋友傾偈，同醫生傾偈最大嘅分別係咩呢？佢哋講嘢好一針見血啊！佢真係會首先其實我都覺得我係中意思考嘅女仔嚟嘅，但係有時我哋可能淨係會覺得我哋思考嗰一面係呢個方向，但係我哋需要有一個人可能會話俾我哋聽，我哋有其他嘅 options， 唔係淨係得一個 options。點解會轉牛角尖啫？咪就係你 keep 住都淨係覺得我好多呢個 choice， 我淨係得咁樣揀，但係呢樣嘢又唔係我想要嘅喎，咁我咪好痛苦咯，係咪先？咁但係原來醫生就話俾你聽，呢個世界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然之後佢哋都會講一啲嘢係真係會舒緩到我當時嘅心情。我傾完之後，我就已經覺得其實都唔係好大件事啫，點解我會將佢放到咁大呢？咁呢個就係同朋友傾偈嘅分別啦，因為好多時朋友都係會呵住你啦，哎呀你唔好咁啦，我會過嘅，我會陪住你㗎嘛。呢一啲正面嘅鼓勵當然係好，呢啲正面嘅陪伴當然係好，但係佢幫唔到你解決問題㗎。其實我都想講一樣嘢，就係其實我有經歷過一段叫做我自己形容為沉淪嘅階段。嗰段階段就係我成日都會問點解啊？點解呢件事會發生喺我身上邊？點解呢件事除咗一啲生活上嘅嗰啲咁，即係 anyway 我可以講出嚟啦，即係除咗一啲可能感情上面嘅傷害之外啦，都會有譬如屋企人又同一時間發生咗問題啦，跟住佢又過身啦咁，即係好似接住好多唔開心嘅嘢都發生喺我身上邊喎。但係其實我又覺得我係一個好善良嘅人喎，我又做好多善事喎，我又對人好好嘅喎，咁點解係我啊？外面 Yes， 哇！呢一個問題原來會糾纏喺你個腦入邊咧，慢慢就會形成咗一個叫做被害者心態。有冇答案啊？我想問嗰陣時。其實冇㗎，呢啲係轉緊牛角尖啊嘛，就係、冇錯。你無論點樣去諗，你都唔會有個答案俾到自己，甚至乎就算 B 呢條問題就係冇答案。冇答案，甚至乎你就算俾到答案我都改變唔到呢個事實。但我而家係唔中意呢個事實啊嘛，係唔中意個結果啊嘛。但係個結果已經發生咗，我冇得解決，亦都冇得改變。咁變咗就係因為呢個諗法，令到我一路都覺得係世界對我唔公平，係大環境唔接受我。我覺得自己好無辜、好可憐，即係有好多呢啲諗法。慢慢咧，其實你就會沉淪咗喺呢個漩渦入邊。我點樣醒嘅咧？呢個就講到我旅行當中遇到嘅一個 angels。係，我就係想問你，之後你而家你有自己講，係冇錯，你已經自問自答咗啦，非常之好，係好好啊。angels 係邊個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一個人旅行。因為當時運咗喺內地啦，咁又隔離21日咁樣，好辛苦，所以我就去咗三亞旅行。咁當時就識咗一啲喺三亞做生意嘅人啊，或者係佢哋去旅行嘅人啊，或者甚至喺嗰度打工嘅人啊咁啦。咁有啲就係叫做啱啱大學畢業，又唔知自己想做乜嘢，所以就去咗 gap year 1年咁樣。但係佢咧就後生女嚟嘅，咁但係佢就認得我，即係講乜有啲跳添。嗰時32播咗出街，咁所以有啲內地嘅人就會認得我。咁但係佢就
一路扯住想 confirm 我嘅身份，而我又唔想俾佢知我係高海寧，咁所以我哋就一路糾纏咗喺一個位。後尾我係俾佢搞到我嘅 panic attack 第一次發生，喺一個完全陌生嘅環境嗰度，我唞唔到氣，我直情係全身僵硬，慣咗喺地下，喊到收唔到聲，又唞唔到氣，喺度扯下，哇嚇親身邊所有嘅人啦咁樣。咁而當時就打咗俾我嘅精神科醫生啦，佢好好嘅，我同佢講話，我唔會隨便打俾你嘅，但係如果我打咗俾你，你一定有聽我電話，因為一定會係嗰啲死亡嘅邊緣啦，重嘅係啦，即係啦，係警號出現。咁佢有聽我電話嘅，咁佢就教咗我一個叫做478呼吸法，就去舒緩翻我個 panic attack 啦咁樣。咁如是者，哇！經歷咗呢件事之後，我更加覺得大鑊啦，好嚴重啊！而我又完全唔知道應該點算好啦，咁我就更加會怪責身邊嘅人啦。我有怪責嗰個女仔係你逼到我咁樣㗎，咁樣即係有好多好多嘅諗法都係你喺度向外界去尋求答案啊。如是者咧，我就遇到第一個 angels 啦，就係喺當地開酒吧嘅一個老闆娘。佢第一日已經認得我，但係佢就好默默地同我講：啊，我知係你，但我唔話俾人聽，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咁我就將呢件事就講咗俾佢聽，同埋我都發泄咗好多自己嘅情緒出嚟啦。而當時佢就因為我嘅情緒嘅失控，佢就忍唔住爆咗一句，佢就話：其實我都好想幫你㗎，你嚟咗咁多日，我都好想錫你，想拉你出呢一個深淵。但係你有冇諗過係你自己一路想沉淪喺入邊，你唔肯踏出呢一步？我聽完之後我靜咗，我諗係咪咧？唔係啩？我好想好翻㗎，點會唔想好翻得咁痛苦？但後尾諗下，好似係，好似係我一路俾緊好多藉口俾自己去俾合理化自己喺呢一個情緒入邊，然之後一路就由得自己係啊好慘啊！大家快啲嚟關心我，快啲嚟錫我啦！有一種咁樣嘅心態喺度。啱啱開頭講過話，你覺得呢一種係一個即係受害者嘅心態，係咪啊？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點解呢一個嘅心態即係會好似一個漩渦，即係好難去走出嚟咧？佢係一個循環嚟㗎。當你深信或者係你一路喺度不停問點解嘅時候，其實你就喺度 confirm 緊一樣嘢，就係我係好唔開心嘅，而我又覺得呢啲唔開心唔應該係我應得嘅，應該係即係出邊外界人俾我嘅，我覺得好唔公平嘅。如是者，我又好想希望身邊嘅人去關懷我、呵護我，因為我覺得我好可憐。呢個係一個惡性循環嚟㗎。咁慢慢你就會越跌越深，越跌越深。跟住如是者，講完呢句説話嘅第二日，嗰晚我成晚瞓唔到覺。跟住我就諗咗成晚係唔係？去到第二日，我發覺好似真係。當你發現真係嘅時候，或者你有呢一個嘅諗法，咦？可能真係喎。係。對你嚟講係一個乜嘢嘅意義啊？咁就我嘅叫做修復自己，就係由嗰日開始。當我認知到原來係我自己唔肯行出嚟嗰一刻，我就覺得 OK fine，我係知道我想行出嚟嘅，而我想行出嚟第一步就係我要同自己講，我唔係咁可憐㗎，我唔係我幻想入邊好似全世界都唔公平㗎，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轉念啦。你 own 翻嗰件事，我覺得即係你 own 翻自己嗰個嘅，即係對自己嘅責任。我諗呢個係一個經歷同埋階段嚟㗎。咁對於一個完全未經歷過呢啲嘢嘅人，我都需要時間去認。